食金金，好香啊！我怕整污糟自己嘅手，我決定用個袋。你睇乾到，琴晚打開咗嗰個，有啲可能唔係好新鮮。用個袋隔住係好容易，唔會整到一層味。因為啲金好甜，因為我哋嗰日買嗰啲肉我用咗嗰日買10零秒嘅時間就已經。嗰日買嗰啲都冇食過喎，佢食街啊條頸。咁我坐喺架車度無聊嘛。我仲有一個膠袋我執咗嚟啦。我仲有一個膠袋我執翻嚟嘅，係嚟裝皮。執翻。一陣啲皮咪得佢嗰度掉啊，係啊。唔係，仲有一個我執咗落嚟。冇飯食啊？喺度叫嘅。係啩？唔知有冇唔在嘅。我執嘅，任行嗰時甩咗落去。喺底下有。坐喺呢個咁大自然嘅環境度食，要。更加甜。唔要咧，我度呢度有啊，吸落呢度。嗱，你就用呢個嚟裝啊，裝金仔咧用呢個。係有嘢食啊，食餅啊你食。佢3個。試下呢隻酸唔酸？你洗啊，攞啲一次性嗰啲紙巾。但係開喺度都冇人上嚟飲打拼啊！專登做。佢一日做到1兩單生意都夠啦，分分鐘鋪租都唔使錢。整一杯嘢啊，係啊，幾蚊，20幾蚊，整碗豬腳。你又多人哋嚟旅遊就會買嚟食。而家淡季啊嘛，淡季放假多人嚇，應該係啲退休工人多。你有冇人搞一間廠請晒啲退休工人去做幾個鐘啊？你養翻佢啊？冇咁嘅能力咁，俾個你試下，算唔算啊？酸㗎。俾啲酸。咩㗎？又係金咯。顏色都唔靚嘅。我嗰日買嗰啲青皮金啊，青皮金幾甜。我唔啱。佢呢個唔甜，嗰啲唔。啲甜又唔酸，唔甜啫。唔屬於酸，又唔甜。酸啊！唔酸啊！酸到盲公都開眼。盲咗又點開眼？唉，夠啦。啲人話盲公開眼。你酸嗰陣時你都眯埋隻眼，哇！呢個乾水。盲公啊睇得到嘢嘅，都唔係盲嘅，假盲嘅。盲公。你係盲超娶咗個老婆，後來又離咗婚係咪？同我傻婆係咪？係咪娶咗個傻婆？唔係傻，我哋街嗰個啊，我知係盲超嘅，邊度傻啫？人哋個老婆。佢係咪娶咗佢啊？嚇？冇離婚。冇離到咩？阿大頭菜啊嘛，講話嘅嗰個啊，係咪嫁咗佢啊？係，人個老婆好樣㗎盲超。哦，咁係咪嗰個啊？你嗰隻乾水，有啲佢啲金都唔係新鮮。阿大頭菜，佢灑啲水上去啫嘛。佢結婚嗰陣時喺華大街行出嚟，幾多人笑佢啊！盲都有人假，你話？嗰陣時個盲超都算有錢嘅。唔出奇啊！靠賣南乳肉啫喎，人哋。有錢咪得，跛嘅都嫁。有錢賣南乳肉，賣南乳肉有錢應該。佢父母唔盲嘅嚇。個個都行上嚟呢度打卡。佢乾水但係好食。佢係咪得係盲超一粒仔㗎？係啊，阿嫲識佢啊嘛。以前啲人多咗3個㗎啦。唔新鮮。
唔係嘅，舊社會先生得多。好多㗎，好似我哋阿嫲咁㗎，佢阿媽嚇老妹嚇。淨係生一個啫，費事呢個咁多人呢個分解產冇乜水，唔好食，生一個係仔唔生。一人獨得。佢可能生咗個盲超，好唔好都唔盲緊嘅都唔想再生啊！可能生一個又盲。開眼佢老豆老母會生咗個仔盲，都唔奇怪。要，咁全心全意照顧佢。嗰個人就賣南乳肉揾咗錢。